呢個小冊子咧，就係我哋咧係收集咗喺經典裏邊一本叫做好多嘅經典裏邊啦，有《法算菩薩經》啦，有《地藏菩薩本願經》啦，亦都有《無量壽經》、《觀無量壽經》裏邊所講到點解能夠往生嘅原理。經裏邊咧有好多嘅例子，尤其是《地藏經》第7品裏邊所講嘅利益存亡品裏邊咧，就有講到啦。若果一個人臨終嘅時候，能夠有人為佢念一佛嘅名號，或者係菩薩嘅名號咧，呢個人咧都能夠解脫嘅，往生到去呢個美妙嘅淨土嘅。咁所以前邊咧呢本小冊子咧，我就都係安咗一個名，叫做無憂無慮入蓮邦。蓮邦就係講極樂世界，逍遙自在永得安，無有再嚟受生老病死嘅苦。咁前段咧就係一啲所謂經典裏邊提出嚟嘅聖言量，而後邊一部分咧就係講到點解我哋要助念，咩時候助念最適合。咁經過呢3晚同大家分享嘅，大家就知道啦。喺死亡嘅歷程，任何一個階段咧，都係最好嘅助念嘅機會，係最好嘅機會，係令到亡者咧就喺呢啲階段裏邊咧，隨時咧都可以得到解脫嘅。呢度呢啲小冊子咧係同大家結緣，你哋走嘅時候有興趣可以帶翻屋企。仲有其他問題冇？係。我媽媽咧就而家喺老人院嗰度，今年嚟講咧就92歲。咁咧就佢嘅身體咧就完全係真係冇乜反應，好似3個月 BB 咁啊。然後咧就全身都係即係好似萎曲咁咯。萎縮。即係好似 BB 咁樣，照顧佢咁樣。咁我想問下點樣做？如果我哋遇到啲親人啦，佢係長期病患者啦，係咪？屬於長期病患者，長期需要人照顧嘅，佢亦都係老到係衰退到一個好嚴重嘅地步㗎啦。咁我哋咧就係話佢未曾，因為佢業力嘅因緣之故，雖然佢老到咁，但係佢都未走得住，係咪？仲維持住佢呢個生命嘅。咁我哋就做一個前期嘅工作，正如我所講，第一個階段啦，即係話佢喺重病或者係長期病患嘅時候咧，我哋兒女咧，作為兒女咧，應該喺佢床邊度咧，係幫佢念佛，帶一個念佛機放喺佢耳邊，等佢經常聽到念佛，亦都講解俾佢聽，唔好掛礙。因為有陣時咧，呢啲老人家咧，佢個心事未了，或者掛礙一啲嘢咧，佢都可以用佢呢個意志力咧，所謂嗰個精神求生嘅意志力咧，去支持一段時間嘅。咁你亦都係為佢講解，喺佢無論你覺得佢聽到，或者覺得佢聽唔到都好，你就當佢正如你所講，當佢3歲 BB 咁樣，同佢傾偈，介紹極樂世界嘅種種而你自己咧先安定落嚟，請坐你自己先個心安定到啦。要知道，我哋必須要面對。其實每一個人都好痛苦，要面對我哋嘅親人離世，所謂生離死別嘅痛苦，係每個人都會經歷呢個情況。所以我哋大家所謂你睇我好，我睇你好，表面上嘻嘻哈哈，但係每個人內心裏邊都有無盡咁多嘅唔滿意、唔如意、唔接受嘅嘢。但係
係你唔需要難過咯。只要你能夠幫到你媽媽，真係等佢去到呢個所謂呢一期呢個業報身盡咗之後，你能夠幫佢往生到佛嘅世界嘅時候，你真孝順啊！冇比呢個更大嘅孝㗎啦。所謂欲得親離救，只道方成就。唔好難過。其實佢越拖得時間越耐，佢越辛苦，係咪啊？但係我哋並唔係話黑心想佢早啲，所以想佢早啲死。咁當然只能夠隨住佢呢個業力因緣，佢嘅壽緣有幾長，我哋順其自然，順住佢。當佢仲有壽緣嘅時候，我哋好好為佢念佛，幫佢儲積更多嘅資糧。當佢走嘅時候，一剎那經裏面都講啦，其人臨命終時，佛及聖眾現在其前，是人心不顛倒，即得往生阿彌陀佛極樂世界。所以我哋閱讀經，對於佛嘅願力接引眾生往生極樂世界嗰種咁樣嘅信息，剎那間就演到。我哋自己本身要唔好不捨，亦都唔可以喺佢面前咧去喊，會影響佢嘅心情。你唔好以為佢瞓喺度冇反應俾你就係冇感覺，唔係㗎。佢嘅四大仲有嘛，佢嘅功能能聽能感覺嘅功能仍然仲有嘛。所以你哋唔開心喺佢面前喊，或者係好擔心嘅時候，佢仍然係有感覺。咁呢個咧會增加佢嘅不安。所以我哋做佢兒女咧，唔應該增加佢更多嘅痛苦咯。呢個病者嘅更多嘅痛苦，我哋可以同佢講下佢中意聽嘅嘢，佢聽到咩開心嘅，或者佢中意見邊個嘅，我哋盡量去滿足佢嘅歡喜心，好嘛？如果你哋發心要為你媽媽申請助念嘅，去做一個探訪嘅病嘅探訪，你亦都可以向我哋申請啊！我覺得你都好面熟，係咪你哋曾經做過家屬請我哋去助念㗎？你侄仔？哦，兒孫仔，咩名啊？我唔記得咗。呂良榮，咁其實所以喺呢個彌陀蓮社呢度咧，的的確確亦都係接引咗好多曾經係家屬嘅人啦，佢哋發心學佛。皈依未啊你？今晚呢3晚你聽咗之後，就知道佛教係咁好，要發心皈依啦嚇！唔好誤會啊，我唔係要你哋入會啊，你去邊度皈依都得㗎。